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集咧又係我可樂媽帶大家嚟遊日本北海道啊！咁前幾集咧其實都帶大家去咗唔同嘅地方啦。咁如果未 follow 我哋 channel 嘅話咧，記得撳鐘仔訂閱，同埋記得去 share 翻我哋啲影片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下次你哋就揾唔到我哋噶啦。咁第一站呢，我哋仲係留喺函館嘅，咁我哋就會睇咗呢個紅磚嘅倉庫啦，先至再揸車落到去仙小木去睇馬仔嘅。想知道今日有啲咩玩？跟住我哋繼續睇落去。好，第一站呢，咁我哋就嚟到呢個金森紅磚倉庫啦。咁呢度隔籬呢，其實係一個好出名嘅海鮮市場嚟嘅，喺函館。咁呢度只要將架車泊咗入停車場啦，咁就直接行入去就 OK 噶啦。當你走嘅時候呢，揾翻嗰個繳費機，輸入翻你嘅車牌號碼同埋俾錢，咁就可以繳交呢個停車場費用啦。咁呢個金森紅磚倉庫呢，咁佢入邊其實就有好多美食啦，同埋有好多一啲文青嘅嘢賣嘅。咁佢呢個倉庫呢，就建立於1909年啦，咁係函館第一個營業用嘅倉庫嚟嘅。咁佢最主要呢，都係賣啲文青嘅嘢，咁入邊大概有50幾間嘅鋪頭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啲文青產品嘅話，咁呢度就絕對適合你嚟啦。咁我哋嚟到呢度嘅時間呢，都比較早啦，咁係朝頭早嘅9點零鐘嘅時間嘅，咁就冇乜人啦。咁我哋行入去呢，見到都有啲租借和服嘅地方，咁其實大家可以喺度租翻套和服，跟住着住喺呢度影相，咁都好靚嘅。咁呢度嘅話呢，其實都有分4個區域啦。咁最主要其實都係買啲伴手禮啦，係啦，食品啊，又或者係一啲精品手作啊呢啲嘅。咁我哋行入去睇下先。咁我帶大家入嚟睇下先。咁一入到嚟嘅話呢，其實係一啲玻璃嘅手工製品啦。咁有碗啊、杯啊、碟啊，同埋一啲玻璃擺設嘅。咁每一件都係極度精緻啊！咁如果你買翻去做手信送俾朋友，應該都會好中意啦。咁佢呢度嘅話，除咗賣玻璃杯呢啲呢，咁其實都會有啲香薰啊，同埋有啲嘅首飾啊，嗰啲都會有得賣㗎。咁所以呢，呢度其實都係一個買手信嘅必去之地啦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我啲行李爆晒噶咯，冇位擠啊，重點搬啲咁重嘅嘢翻去啊，咁唔緊要嘅。咁呢度有紅啤啤幫到你。咁呢度你可以揀翻嚟話自己嘅生日 number 啦，咁又或者係朋友嘅生日日期啦，咁啊揾翻件相應嘅衫仔，幫隻熊仔着翻，咁啊送隻熊仔俾佢，咁啊更加有紀念價值啦。咁佢呢度呢，好多唔同嘅衫仔，好靚啊！咁行完紅磚倉庫之後，我哋又穿過嚟海鮮市場啦。咁呢度呢，又有酒賣啦，咁亦都有好多海鮮檔啦。咁呢度嘅話呢，買完之後可以喺後邊嘅一啲台凳度坐低慢慢食嘅。咁你亦都可以買新鮮嘅海鮮啦，喺度加工啦。咁我哋嚟到呢度呢，見到好多都係一啲本地人啦，咁佢哋都會喺度買海鮮翻去煮啦，甚至有啲呢，佢直情係買一大箱呢，跟住郵寄翻去屋企嘅。咁佢呢一度嘅話呢，其實買夠指定金額呢，係可以免咗泊車頭1個鐘㗎。咁所以你可以喺度買完之後呢，攞翻張單去到佢個服務處啦，跟住攞翻張免費嘅車飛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佢呢度亦都會有一啲嘅餐廳啦，可以係食當地嘅海鮮啦，係啦。咁佢環境都係乾淨企理嘅。隻馬仔係咪好得意呢？咁嚟緊馬年，我哋就嚟睇馬仔啦。咁依家呢，我哋就揸車嚟到呢個仙小木嘅公園啦。咁佢入邊呢，就有好多隻馬仔養咗喺度嘅。咁我哋睇下隻馬仔跨欄啊，第一次失敗咗，唔緊要，我哋再嚟過。哎呀，失敗咗2次添，唔緊要啦，我 BB 嚟嘅咋，再俾多次機會我得唔得先？好啦，我哋就睇下第3次表演，睇下跨唔跨到過去先。
第3次我終於成功跨越啊！快啲俾啲掌聲我啦！咁我哋呢睇完呢個表演之後呢，咁我哋就上去上面參觀啦。咁呢度除咗有表演睇之外呢，咁亦都會有個展覽室啦。咁佢呢度就會展示翻啲馬匹平時嘅日常生活用嘅嘢嘅。咁例如話有啲馬鞍啦、馬蹄鐵啊，同埋有啲馬嘅糧食啊。咁唔同嘅馬食嘅嘢都會唔一樣嘅。咁佢呢度都會介紹翻俾大家睇。大家估下呢啲係咩嚟嘅？冇錯啊，就係幫隻馬仔沖涼啊！咁啲沖涼用品呢，咁其實佢哋都會放晒出嚟啦，話俾大家聽。原來啲馬平時佢哋係點樣去幫佢做清潔啊、沖涼咁樣嘅。咁其實佢哋用嘅工具都幾多㗎喎。咁後邊呢，都有唔同大細嘅馬蹄鐵啦。咁呢個展示區嘅話呢，其實都唔悶嘅。佢除咗介紹咗一啲馬嘅資訊之外呢，咁佢亦都有啲活動嘅位嘅，例如話有一啲畀小朋友玩嘅遊樂設施啦，係啦，咁同埋會有個貼紙相機嘅。咁佢呢度你可以影翻張相，打翻個卡做個紀念。咁另外呢，嚟到呢度，梗係要夾翻隻馬仔走啦。咁我喺呢度都使咗唔少錢㗎。試下睇下夾唔夾到先。激死我！爭少少啊！激死我啦！出嚟打緊我翻屋企啦！點解啊？點解你要咁曳啊？點解唔跟我翻屋企啊？媽媽，我夾咗幾嘢都晾唔到落嚟。咁其實我睇到呢隻馬仔呢係晾咗喺個出口位，咁我諗應該機會會比較大啦。咁我就夾咗幾下，順便用隻夾坐下佢，睇下佢會唔會跌落嚟啦。但係佢好硬淨啊，喐都唔喐下。但係我荷包就不停流水，啲人仔冇晒。咁呢，阿可樂巴呢見到我都夾唔到啦，咁就諗住嚟幫下手，點知佢夾咗幾下都係唔得啊！大家估下最後尾個結果會係點？成功咗啦，馬仔，你跟我哋返屋企啦，使咗我哋1000幾yen啊你！今日運氣都唔算太差嘅，帶到呢一個馬仔返屋企之餘呢，咁我哋落到樓下嘅賣精品位置，咁用1000yen睇下可以抽到啲咩返嚟。咁我哋呢都抽到個2等獎啊，大金馬，所以今年馬年應該都輪到我行好運啦啩。近距離見啲馬仔，呢個2010出世嘅，好大隻啊！好靚啊啲毛，哇！呢隻好靚，Hello。
咁呢度呢，其實有好多個馬房嘅，咁佢亦都係開放模式啦，咁你可以入到去入邊去參觀睇馬啦。咁我哋咁啱就見到有隻馬俾人拉咗出嚟，咁佢要去做咩呢？佢去洗白白啊！咁呢個公園嘅話呢，其實都真係好大啦。咁佢亦都有好多設施提供翻俾大家啦。咁我哋用半日時間其實都唔夠玩㗎。咁我建議翻大家用翻1日嘅時間啦。咁佢有一啲區域呢係唔可以踩單車嘅，咁但係有啲區域呢，佢係開放俾你可以踩單車，咁你可以租借翻佢呢度嘅單車呢去踩單車啦。咁另外呢，又可以坐馬車啦，咁佢會帶你遊成個公園啦，跟住亦都可以騎馬啦。咁你可以係騎喺個馬背上面，有工作人員帶住你周圍行啦。咁佢呢度除咗有呢啲活動之餘呢，仲有射箭啦，有打高爾夫啦，咁亦都有好多嘅餐廳配套嘅，有燒烤啊，呢啲都有嘅。哦，好勁喎呢10個箭出城，北海道喎，新山係。有啊，紀念珠喎。喂，俾個靚樣嚟睇下，靚仔。咁激動 You can smile 犀利喎，個名都勁過人喎，怪唔知啊你喺度打交陣。佢放緊風啊，夾個碼頭出嚟，呢個冠軍馬嚟嘅喎，好多獎嘅喎佢話影咩影？咁如果大家都想坐馬車或者騎馬玩啲活動嘅話呢，咁可以喺右手邊呢間屋仔度呢個銷售處買翻張飛，咁就可以直接去玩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嚟翻個 room tour 先。咁我哋今晚咧就會住喺千歲呢邊嘅呢一間酒店啦，就喺 trip.com 上面 book 嘅，咁就560蚊一晚啦。咁呢度嘅話咧雖然細啦，但係佢好多嘢都好齊全嘅，例如話樓下個停車場啦，咁都係免費泊車啦，都幾大嘅。咁另外咧，佢亦都會有啲洗頭水啊嗰啲供應啦。咁佢有好多唔同嘅品牌，你可以自己喺下邊泵完之後攞上嚟用啦。咁佢唯一一樣嘢唔好嘅咧，就係喺佢停車場上酒店嗰陣時咧，佢係有條樓梯嘅。咁如果你攞住啲行李咧，你就要喺佢嗰個小斜路嗰度咧拉住啲行李行上嚟，咁可能就會有少少辛苦啦。咁或者如果行動不便嘅話咧，就會比較麻煩啲。咁其餘嘅嘢咧，其實基本上都問題不大嘅。酒店咧細還細咧，佢會有雪櫃添㗎。咁佢呢度咧亦有展示咗一啲，例如話有洗衣服務啦。咁另外咧仲有啲販賣機啊，嗰啲都會列明晒喺嗰個卡仔度話俾你聽啦。咁佢啲漱口水啊、牙刷、牙膏啊、咖啡、奶茶嗰啲咧，嗰啲茶包咧，咁佢全部都喺樓下攞就 OK 㗎啦。睇開片嘅觀眾呢，可能就會問啦，點解之前呢，我哋會由呢個登別啦，又揸落去呢個鹹盤又揸翻上嚟呢？點解唔搭飛機啊？咁樣咁其實因為我哋呢，就想睇翻沿途嘅一啲風景啦，亦都想去一啲站點去睇下當地一啲特色啦。咁所以我哋就選擇咗自駕揸車嘅，咁就唔搭飛機啦。咁我哋16日嘅行程呢，咁其實已經呢條影片去到第6日㗎啦。咁我哋之前都有去咗唔同嘅地方啦，咁亦都有介紹咗好多唔同嘅嘢食啦，同埋一啲玩樂設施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或者有任何疑問嘅話呢，亦都可以喺下邊留言俾我，咁我都會盡快覆返大家嘅。咁呢條影片呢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條影片嘅，記得撳鐘仔訂閱我哋，記得去 share 返我哋條影片啊！